Hello， 今日鄧鄧帶大家嚟睇嘅係一路隔珠海，一半珠海價嘅新樓盤項目，就係我哋嘅日進半島。咁可以睇到項目門前就有我哋嘅港澳巴士直通到香港嘅。咁以後港澳人士嚟呢度係非常之方便嘅。事不宜遲，我哋一齊睇下呢度嘅交通區位係咩情況。咁可以喺我哋嘅項目現場嘅話，你可以套呢度有我哋嘅特價嘅單位，咁屆時大家嚟到我哋現場嘅話，呢都可以作為我哋嘅參考選擇。咁再睇翻呢度咧，係我哋嘅交通嘅區位圖，可以望到項目呢度話呢條交界線過去嘅話呢一邊嘅話呢就係我哋嘅一個珠海啦。咁我哋項目嘅話呢出嚟呢條可以經南屏大橋、昌盛大橋去到我哋嘅拱北關口，開車嘅話呢30分鐘就可以到達。咁目前嘅話咧喺南屏大橋咧，直接可以行我哋嘅拱北隧道，直接到我哋嘅人工島，翻到香港關口嘅話，只需要1個鐘，翻到太子個半鐘頭就可以到啦。所以交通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同時項目呢度咧揸車5分鐘就去到我哋嘅三武會員店，而家都係我哋嘅港人北上最中意嘅一個 shopping 點，就係我哋嘅項目現場。咁再睇翻我哋項目有咩單位可以買呢？咁成個項目一共係分為4期去開發嘅，成個樓盤係60萬方嘅一個大型嘅社區嚟嘅。咁可以望到呢個位置嘅話呢，就係我哋嘅1期，後面呢個係我哋嘅2期。咁呢條路過去嘅話呢，呢一側全部屬於我哋嘅珠海噶啦。咁目前呢，我哋喺嘅位置係喺呢個位置，呢個係我哋目前售樓部所在嘅。離我哋嘅3期嘅話呢係非常之近嘅。咁我哋目前賣嘅話呢，就係賣我哋嘅3期嘅30號樓同埋我哋嘅31號樓，目前係推出嚟賣啦。咁4期嘅話呢，係我哋前一排係啱啱動工嘅。事不宜遲啦，我哋一齊去睇下我哋現場有咩單位揀。咁我目前喺小區門口呢個位置，平時坐我哋嘅港澳巴士就喺呢度坐啦。目前車次唔算特別多。咁我小區嘅右手邊呢度呢，對面嗰邊就係屬於我哋嘅珠海啦，非常之近嘅。咁前面嗰條就係我哋嘅廣珠城櫃，5分鐘去到我哋明珠站。可以睇下我哋呢度臨街嘅商業嘅話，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噶啦。咁幾個小區加起身已經係萬人社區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入小區睇下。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30棟，呢個係2梯4戶嘅戶型。咁我哋呢個係明星嘅戶型啦，係1300尺120平方嘅。入嚟嘅話，呢度係我哋唔計面積，係發展商全部贈送嘅一個戶型。呢個戶型係3+1房，而且係做到我哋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咁客廳呢個係南向，係非常之好嘅。佢係小區嘅中間，咁喺小區中間望嘅係園林嘅景觀，成個戶型嘅話係非常之安靜嘅，因為佢唔靠我哋嘅馬路，包括咧佢嘅採光嘅視野，佢係非常之闊落嘅。我哋呢度咧全部都係我哋嘅精裝交付，自己添置家私就 OK 啦。咁呢個戶型嘅話咧，佢嘅總價最需要係140萬嘅港紙，就可以輕鬆上車啦。咁另外呢個係我哋嘅客房，包括我哋嘅主人房嘅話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如果喺港澳嘅話咧，相當於係我哋嘅豪宅嘅一個戶型。但係喺我哋呢度咧，首期只需要6萬蚊就可以輕鬆上車啦。咁大家如果對呢個戶型比較感興趣嘅話咧，可以滴滴 call 等等。